又係我啊！又係我。又係我。你今次中咗伏，仲有樓梯，你小心啲。攞埋去健康飯。好多喎。我點住啊？中伏先。好好啊！今日又嚟到呢個叫 PVP Part 2。大鑊中伏。喂！中伏！真係中伏！抵死！中伏！哇！PVP 嚟㗎呢個，唔好鬧啊！唔係矛，係恐怖。喂，死咁滯啊喂！抵死！哇！呢度，抵死！今日點咗啊？抵死！封咗呢個先啊！抵死！好烤呢度啊！抵死！就有點想翻去啊！我做一課，唔通呢個都係？唉，真係煩惱啊！唉，我攞晒佢啲嘢，唉。冇啊！呢個都係。喂，咁你唔開箱㗎？唔開始啦！你就嚟死啦！咁你仲封咗個熔岩海，你有方塊？封咗啦！我見佢會閃過嚟。係㗎，呢個圖會有筆㗎，佢隨時都閃過嚟。我好恐怖咯！我嚇緊你。咦，有個樓梯喎呢度其實。唔好燒咗個樓梯去啊！唔好燒樓梯啊！呢個雙面。有來龍啊！冇！死咗！抵死！我過嚟攞你啲嘢先。喂！佢做咩打我啊？攞我嘢？冇啊！玻璃嚟喺度。呢個 blue team，我儲存晒我啲嘢喺你度喎。Red team 啊！你有冇睇嘢個 red team 啊？啲嘢唔見晒。大力王嗱，唔好怪我，破壞方塊。唉，一嚟又中伏啦，仲拍條片話冇得輸添，今次真係輸到硬。我未輸過咯。哦，其實我應該打返冇得輸。好甜。唉，啲斯內冇球我都唔知斯內冇球係做乜。係。抌人又唔係，合嘢又唔係。唉，我留啲衫俾自己。你蝕晒啲嘢啦。嗰啲嘢你喺你嗰度攞翻嚟。哦，你撻我嘢。冇所謂，反正我贏。唉，而家你佔上風咯，係。條皮帶。我覺得咁樣好唔連貫咯。件衫遮住咗條皮帶咯。咁好唔連貫咯，係件衫遮住咗條皮帶。我先走一走超叻啊！呢個咧，所以咧就係俾我留啲戰利品，不過暫時仲未有戰利品。真係慘。太慘。多謝。
係咯，大家都見到我嘅材質係 Christmas 嘅材質。好心理啦，下個 New Year 版材質。我揾唔到就係。哇！大檸樂，大檸樂啊！你講乜嘢啊？大啲喎。喂！大鑊啊！用啱啊！我復活咗喺個水底度。冇晒氣啊！係啊。我要打破嚿石去。我真係水底做第一次聽。我都6件㗎大佬，一學咗啲石翻嚟。係咯，你學咗啲石翻嚟。關你咩事啊？就唔死啊！死咗死血本玫瑰，求生意志好強。你要揾下地方啦。唔係啊，係成個水底啊！打你個石嚟啦！打！我而家就要唞翻啲氣先。呢隻點木到？我冇木，哎呦！點解你何嚟得個石？做咩啊？嚟到嚟到！你做咩走啊，阿姨？我冇木。咁樣嘅哎呀！喂，冇嘢要屈喎。咁今日由於技術上嘅問題，所以就今集就應該完啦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唔係，應該係第二條片。